基層嘅市民都即係佢哋都有創造或者欣賞藝術嗰個權利。其實你當初同阿標叔傾嘅時候咧，叫佢一齊組育方嘅時候，佢係咩反應？佢係唔知我講咩咯。咁但係我覺得預咗嘅，我冇預過。我第一次話俾佢聽，佢會知我講乜嘅。我覺得其實好多嘢嘅認識咧，即係尤其是係你對一啲你未接觸過嘅嘢認識咧，係透過好多現實生活嗰啲交往咧，同埋嗰件事慢慢發生咧，先至會係即係會明嘅，慢慢會明嘅。當譬如慢慢我又交啲嘢俾佢睇下，佢又覺得你咁古怪，即係佢初就想像你係鏗鏘集啦，跟住你又話你唔係啦，跟住又問你做乜，你又話我想同你一齊拍下你咯咁樣。咁呢個要求好古怪噶嘛，即係聽落係一個好奇怪嘅要求。咁佢又即係勝在佢又貪玩咯咁樣，咁佢又覺得你又相處得落咁樣，咁咪慢慢再發生一啲嘢咯。咁嗰件事的確係唔係佢嘅生活經驗原本有嘅嘢嚟嘅，慢慢逐啲加咧。咁我諗其實我起碼我感覺到，譬如佢或者佢屋企人感覺到其實嗰啲影像嘅嘢咧，原來除咗就咁喺屋企拍下 video 或者上下電視喺戲院睇嗰啲之外咧，就仲有另外一啲方法同埋模式去做嘅咁樣。你話叫標叔講俾你聽，我喺度做緊乜咧？我覺得佢而家都應該係，即係佢冇辦法用語言去將嗰樣嘢去即係講翻出嚟嘅，好可能係。咁但係咧，你話佢明唔明我做乜咧？佢都應該明7、8成嘅咁樣啦。咁同埋我哋又會有啲，我哋之前又會做啲其他嘢，即係譬如我哋將以前利東街啲片又送一隻俾佢啦，將我哋拍紮鐵嗰啲紀錄片又送一隻俾佢啦咁樣。咁佢就大概又知道啲我哋做咩咁，所以佢得閒就會勸下我咧，唔好搞咁多事啦，你得閒要唞下㗎咁樣啦，得閒入嚟食飯 relax 下啦咁樣。咁變咗，我覺得嗰啲嘢就係咁樣去咯。甚至可能我哋好多時同啲即係基層朋友合作，都好難全部依賴語言㗎。我覺得即係你又講唔出，佢又講唔出嘅，有時有啲嘢係。咁但係有啲嘢相處落就大家明咗啦。剛才你講個 community 嗰個感覺咧，對你嚟講係好強烈啦。但你話你 under 呢個強烈嘅感覺之後嚟到 structure 呢套片咧，我就唔係幾睇得出。即係喺呢個唔係好強，我唔係好強咁做咯，但係我知道有個方向去咯。係你有方向，但係如果你講一個方向咧，如果你真係要表達呢樣嘢嘅時候咧，其實喺個套嗰個剪接嘅過程嘅 structure 方面咧，係應該更加有一個步伐嘅，有一個 systematic 咁樣去。我明你講法。咁而家即係你講一種強烈嘅感覺咧，就喺翻佢節日嘅時候嗰度最容易表達出嚟。嗰啲其實我幾中意嗰個 sequence 嘅。甚至乎係嗰啲女仔出嚟跳舞你喺台灣片好多呢啲咁嘅嘢咁而家喺現在嘅 structure 裏邊咧，我就見到係你同埋標哥嘅兩者之間嘅即係互動啦咁而我自己係覺得，當然啦，呢個唔係你諗到拍法，而係我自己睇到嗰度，我覺得如果我係你咧，我會反而擺多啲我自己落去咁就然後兩個唔同嘅諗嘢嘅方法咧，就喺嗰度有一啲碰撞或者有一啲 dialogue 出現有啲對話。例如係你正話睇嗰場啲女仔喺度跳舞，你有好多諗法啦，係嘛？會唔會我估啦？會唔會有少少 exploitation 嘅嘢咧？但你亦都話嘅工作一部分咧咁但同時個鏡頭影到嘅，其實標哥佢哋好可能係完全冇諗到呢啲嘢嘅，佢只係 enjoy。咁甚至乎嗰啲女仔亦都可能完全冇諗到呢啲嘢嘅，佢亦都當佢一個係好 respectable 嘅工作都未定嘅。呢度咧就反而我覺得有趣咧，就係話作者本身，因為我好中意啲 documentary 有作者本身嚟到自省翻。呢個自省咧係由對方嗰個subject嚟到觸發翻佢啲自省，兩者碰撞咧，我覺得就好 interesting 啦，係嘛？咁啲觀眾咧就會有唔同嘅觀點出咗嚟，個觀眾都亦都唔會一定企喺呢個方向，反而有時會係咪你讀多咗書，於是會咁諗咧咁樣，係嘛？咁我覺得呢啲有趣嘅，因為喺而家你呢一套戲嘅 structure 裏邊咧，其實係 one on one 你同標哥係嘛？咁如果喺 one on one 嘅情形底下咧，你能夠
掟開嗰個包袱，就話唔好俾自己咁多落去啦咁樣，反而係我俾多啲自己落去嚇，唔同嘅 dialogue 喺度出現。咁啊，當然啦，呢個係另一套戲嘅，我覺得呢個有趣嘅，呢個又係。嗰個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即係我雖然話我照住嗰個方向去做啦咁樣，咁但係其實你都見到我唔係擺咁多我落去㗎，即係因為我已經覺得我已經出現得好多，我已經成日都時時刻刻都喺套戲裏邊啦。你就有啲禁忌咧？咁已經唔係我唔禁忌嘅，其實你譬如有第二啲時候，我會擺自己好出㗎咁樣。咁但係我就覺得啊，呢件事我都未同佢傾掂咯。即係我覺得未同佢傾掂之前咧，我唔會用一個咁強嘅剪法咯。咁我而家個剪法就係我見到佢一啲嘢，咁好明顯呢個都係我見到嘅，甚至我會覺得哇，用社區嚟總結都幾乎已經係好係我添啦，所以我真係好仔細同佢傾得好清楚，我先至敢做呢件事。咁所以我覺得嗰度就係另外一樣嘢嚟嘅，即係我覺得可以另外剪一條係嗰啲都好好玩嘅。唔得㗎啦，因為呢個唔單止係剪法。而係整個拍法㗎啦，已經變。都係。咁仲有靠剪嚟做唔到。我應該明年都未死嘅。咁如果我繼續同佢相處，睇下會係點。咁但係我覺得嗰啲剪法就係、即係嗰種拍法同剪法係有另外一種目標嘅，係第二嘅。咁會唔會大家差唔多？我都要交翻個場俾人。咁啊，今日非常之多謝大家。會唔會有人想走埋嚟同阿彪叔講啲嘢？你哋自辯啦嚇。